對於第一因情有獨鍾嘅人啊，除咗基督徒外咧，嗰啲唔信基督嘅，同樣都係會咬住唔放嘅啊。咁不時咧都會問上帝係邊個創造㗎？其實咧呢啲問題咧，你點答佢咧，佢都唔會滿意嘅你如果話係某創造上帝嘅，佢又會跟住追問喂，邊個創造某啊咁？如果你話係某某咁咁佢又會跟住問你邊個係創造某某啊咁？唉，真係永無休止啊！不期咧，咁我想起莊子嘅一個故事。莊子同埋衛斯咧就同遊，莊子喺橋上睇見橋下嘅水裏面嘅魚咧，哇，自由自在咁游。佢就話嗰啲魚真係快樂啊咁。衛斯口痕痕咁答不過你又唔係嗰啲魚，你點知道佢哋好快樂咧？咁莊子條氣梗係唔係好順啦。佢又話我答啦你又唔係我你又點知道我唔知道呢啲魚好快樂咧？後面當然係另有故事啦。不過後世嘅好事之徒好似小弟咁啦總係喜歡咧去代衛子回答佢話你又唔係我，你點知道我唔知道你唔知道呢條魚係好快樂咧？好一於就重複落去同佢糾纏個天荒地老。大家都知道永遠係冇終極答案嘅。第一因嘅推理咧，當亦如是觀